入住豪華國際品牌酒店，享受海景空中無邊際泳池，品嚐星級豪華美食。今次大寒假期帶住大家嚟到珠海。Hello， 咁多位老友記，大家好啊！我係大寒假期嘅導遊大富翁啊！今次就等阿大富翁我一齊帶住大家齊嚟探索我哋嘅珠海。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張。我哋大寒假期為各位尊貴嘅貴賓安排咗入住豪華國際品牌酒店珠海人行洲際酒店。我哋保證各位貴賓呢入住近500尺獨立浴缸客房，每日首團前6位慕名提升入住500尺嘅專享港珠澳大橋日出海景大床房添。酒店最大嘅賣點呢，就係可以打卡270度港珠澳大橋海景空中室外無邊泳池啊！打卡真係一流啊！到咗晚黑呢，仲有豐富嘅酒店海鮮豪華自助晚餐等住大家。自助餐嘅海鮮呢，選擇多多，等你一次食到夠，仲有好多熟食同埋精緻甜品，星級酒店嘅出品真係食到翻唔到轉頭啊！除此之外呢，我哋仲有星級美食，正宗嘅順德公私房菜。廣東經典嘅老火靚湯、霸王花豬腳湯，清熱潤肺、滋補養顏，啱晒夏天飲啊！勝瓜浸鮮蝦魚皮角，魚皮角咧係順德傳統小食，再將佢同埋勝瓜鮮蝦一齊慢慢滾熟，湯汁清甜，魚皮角同蝦肉又增加咗一啲煙韌嘅口感啊！招牌燒鵝揀用180天8到9斤嘅優質馬崗鵝，經過傳統風乾嘅工藝咧，令到肉質緊實，口製之後外皮金黃蔬菜，一啖咬落去咧油香滿口啊！蒸無骨魚，我哋揀用咗吊水鯇魚，魚肉咧鮮嫩，口感零舍清淡啊！仲有果園雞、順德小丑王、香草乳鴿、招牌芥辣豬手，最後咧再食翻個順德嘅特色甜品炸牛奶，外皮金黃蔬菜，內裏軟滑香甜。我哋喺餐廳用餐完畢之後咧，餐廳樓下就係我哋嘅日月貝商場嚟嘅。日月貝商場呢個位置咧，吃喝玩樂一條龍，應有盡有。咁正個行程，你點可以錯過啊？快啲話我哋報名啦！